冇辦法相信佢係頭轆車嘅。你諗下佢個頭轆，好似你所講，又負重、又轉向、又驅動，即係最忙係佢㗎啦已經。結果佢做出嚟嘅感覺係軚盤輕盈得嚟，反應好快好快。Alpha 從來都唔係平嘢㗎嘛。Alpha 雖然係做個 hatchback，佢都係做一個 niche 嘅 hatchback。仲要係貴嘅 hatchback。DSG 係其中一種，一出嚟大家覺得幾個特點，好 Q 快，慢揸亦都得，轉波仲識自己補油添。你頭先都講嘛，哇！如果真係有地方擺，平平地執翻部，間中過下癮都幾開心喎。嗱，我哋好少試啲咁新嘅車啊，2000年左右啦，2000年年份左右啦。咁但係點解會試咧？因為我突然間有一日睇啲二手盤咧，哇！點解個價錢會變成咁嘅咧？話到尾呢兩款都係當年嘅名車嚟嘅，不如有捉阿龍 Sir 試一試，體驗翻當其時所謂嘅 hot hatch 係啲咩嘢嚟？嗱，龍 Sir 叫你估下呢部2002年嘅147 GTA 3.2 V6 當年嘅 hot hatch 喺2024年而家二手價幾多錢咧？係二手車咧嘅價錢咧，向來都係經濟嘅寒暑表嚟嘅。係。咁而最近嘅經濟狀況咧，就肯定大不如前㗎啦。我諗即係10萬8萬應該搞掂㗎啦。冇錯啦，應該係10萬8萬到嘅嘢。咁10萬8萬喺呢一類嘅車嚟講，都可能已經係唔錯個價錢，好老實。因為除咗係經濟嘅寒暑表之外，哇！近排俾電車攻擊到個市場，亂晒大龍啊！係啊，啲二手車係冧晒嘅。所以而家喺市場上仲係流通嘅，尤其是有翻咁上下年份嘅二手車咧，係啊，一定係有啲古仔，大家有收藏價值啊，覺得先至可以繼續流通啊，否則嘅話，我哋話齋，劏咗佢一換一嗰個啦。係咯，真係好狠心啊！呢架係其中一架，我覺得係呢一種，某啲人覺得係有收藏價值嘅。一來 Alfa Romeo 啦，有好多人好中意，但係當年係買唔起，因為新車嘅時候喺2002、2003大概40萬到啦港紙，嗰陣時係屬於幾貴嘅車嚟㗎啦。其次就係而家個價錢真係跌咗好多啊嘛，你拎幾萬蚊出嚟，10萬8萬出嚟，完咗一個夢都係好事啊，平過啲 JDM 啊大佬。所以而家呢一類車咧，你只可以話求啲有心人，佢哋追咧就一定會買嘅。當然我啲有心人有幾多就另外一件事啦。但係講翻呢部車喺2000年初嘅時候，確實係幾震撼嘅。大家都知道2001年咧出咗156 GTA， 即係我哋上次試咗架，咁大家未睇就睇翻啦。其實我次嘅影片我哋都講解過呢一副 V6 Fuso 引擎嘅巧妙喺邊嘅，簡單嘅一句説話嘅啫。我而家唔講啦，你睇翻啦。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2002年推出呢一部車，短短1年啫。其實同期咧可以講仲係 NA 嘅世界嚟，歐洲廠啦我講。咁當然有 Golf 嘅 GTI 嘅，都開始勁嘅。咁但係歐洲廠都未係好統一，話大家都轉晒4盤，轉晒 Turbo， 仲係一個轉折期係嘛？因為咧 Turbo 呢樣嘢雖然話70、80年代開始已經有啦，係啦。曾經有段時間紅白賽車場，係，但係嗰啲講緊係非常之耗油嘅高馬力 Turbo。係。咁但係去到2000年嘅時候，大家都開始講，喂，唔好燒咁多油咯喎。於是乎咧就會有一啲低壓 Turbo 啊，尤其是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咧，就喺2000年初萌芽嘅。係啊。咁咧有啲車廠咧就試緊，但係另外一啲車廠咧就觀望。係啦。咁如果你觀望緊，睇下嗰邊成敗咧，咁呢一代車你點算咧？你要維持你競爭力，就會喺個 NA 上高咧發展到極限咯，可以話係。係，而家你回想翻嚟咧，真係算係 NA 嘅微星啊！又未至於絕唱嘅，但係咁短嘅軸距裝一副 V6 3.2機器落去，真係好少見嘅其實。我哋喺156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 config 嘅，一樣機器啦，懸掛接近啦。3廂式 wheelbase 長啲，有個車尾，但係我哋嗰時都覺得，哇，好玩呢啲嘢，係嘛？喂，你將成個機械結構保持不變，引擎性能一樣，懸掛嘅設定差唔多，你將縮短咗喎，減輕咗喎，肯定係好玩啦！1300幾公斤呢部車，
短軸距250匹，個頭係會重嘅，係會有 top steer 嘅呢架車，但係好 sharp 喎啲彎。頭先我發覺，係啊。當然有印象啦，因為我試過嘅147 GTA，但係今日再試，你諗下隔咗超過20年啦，架車本身都有老化啦，呢架都有嘅其實。頭先你都話啲底啖嗰啲杯士應該可以再執一執佢，係啦。咁但係我都估唔到，仲係捉。喂，大佬成架車嘅重量喺晒個頭嗰度喎，係呢樣嘢好奇怪啊！係咯，好奇怪啊 ！Hot hatch 大機器嘅頭轆 hot hatch 就係頭轆個，係咁你可想而知個車頭重量就肯定係佔到大部分㗎啦。但係你點解轉彎會咁 sharp 嘅咧？係啦，冇嘢。咁所以我哋頭先喺度不斷咧討論一個話題，就係你睇真啲，無論係147 GTA 又好，156，我哋上次試咗架都好，頭擔係 double wishbone， 尾啊麥花臣。好似將個車頭車尾調轉咗，咁但係你又講咗話，其實係真係有道理嘅。咁係啊，因為你知 Alpha 做高性能嘅車，就係佢個招牌嚟㗎嘛。係。咁啊，因為可能收購合併嘅關係啊，世界潮流嘅關係啊，令到佢要做個頭轆車。係。咁但係頭轆車同頭轆車啊，呢個始終係 Alpha 嚟㗎。係。一定要好揸㗎。係。咁你話佢識唔識啊？梗係識啦。但係咧你就要犧牲一啲嘢嘅，譬如話。你要做一架咁好操控嘅頭轆車，咁你個頭轆嘅懸掛嘅角度啦，就控制得好精妙啦。係啊。咁於是乎用一套比較複雜啲壓定啲嘅懸掛系統啦，咁都可能影響咗你嗰段轉向機構啊，扭軚冇扭得咁多啊，掉頭拍尾力多2手啊。咁呢啲對於揸花嘅人嚟講咧，佢就唔介意㗎啦。佢就中意添啦，咪呢先係 Alpha 嚟㗎嘛。好似啲咁1.7 turn lock to lock， 係啊，2圈都唔夠。即係同上次嘅156差唔多嘅，但係套用咗喺呢個車身嘅時候，喺山路走嘅時候，哇！咁另外咧，雖然話整部 V6 機器啦，但係咧佢喺個重量控制方面咧，佢都擺咗多本落去嘅。即係譬如呢個係鋁合金 engine 啦，懸掛系統都用咗好多輕量化嘅物料啦，鋁合金搖臂啊咁之類啦，盡量抑制車頭嘅重量，盡量令到佢懸掛角度精妙啲。即係冇辦法相信佢係頭轆車嘅。你諗下佢個頭轆，好似你所講，又負重、又轉向、又驅動，即係最忙係佢㗎啦已經。結果佢做出嚟嘅感覺係軚盤輕盈得嚟，反應好快好快，有 top steer， 但係冇好大嘅干擾嘅。咁再加上咧 ，Alpha 係高轉 engine 嚟，佢喺低樓嘅時候咧，即係唔會話好誇張嗰種，係你需要時間上到高轉之後咧，越高轉越大力。呢樣嘢咧，對於破壞你嗰個頭轆嗰個 traction 咧，有咗個抑制嘅作用。即係如果你個車嘅低樓係好勁嘅話咧，一俾有車頭升一齊起，可能個頭轆就會變啊。嗱，呢架車其實咧，你話佢係咪一架好舊嘅車咧？即係以我呢個年紀嚟講咧，我都覺得佢係一架 modern classic 嚟嘅，10幾年啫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唔好認為佢係一個老古董嚟。佢只不過係啱啱喺 NA 世代嘅末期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嘅初期中間嘅產物，咁所以 engine 嗰個成熟度咧，你唔需要擔心，即係亦都係累積咗相當長嘅頭轆發展時間。咁所以係一個各方面都係相當成熟嘅車嚟嘅。你話同今年嘅車比，除非你話我呢架完全係唔一樣啦，電啊或者即係 whatever，咁就冇得比較。但係仍然有好多車廠咧，或者有好多客人咧係中意傳統汽車嘅話咧，你睇翻今天生產嘅傳統汽車咧，除咗 engine 轉咗 turbo 之外咧，但係其實成個操控嘅成熟度咧，唔係爭好遠就係呢架。呢架喺頭轆車嚟講，個操控係相當精純嘅一部嚟。架車雖然係頭驅加頭好重，但係佢個 message 係幾清晰嘅。我試過喺啲上斜嘅急彎嗰度，正要俾油嘅時候，我係 feel 到個 traction 夠唔夠嘅直頭。我點一點個 brake 先，其實我係點一點啊，等佢嘅重心少少放翻喺前邊，等佢 grip 翻多少少去揸，即係咁微細嘅嘢我都可以感受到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就算同今日現代嘅 hatchback 比較咧，佢呢一堂軚同我轉向嘅反應之快咧，都可以堪稱一絕嘅。因為你要明白咧，好多時候 hatchback 咧都係代表啲入門嘅車啊。係啊，後生仔啊，低成本啊，做出嚟嘅 hatchback 咧，你就可能期望佢好似啲中高價嘅車各方面咁精巧，但係 Alpha 就唔一樣。Alpha 從來都唔賣平嘢噶嘛。Alpha 雖然係做個 hatchback，佢都係做一個 niche 嘅 hatchback。仲要係貴嘅 hatchback。所以咧，會用一啲中高級嘅車先至會見得到嘅懸掛系統啦、engine 啦。係。咁所以你齋上嚟嘅感覺咧，就係
同一啲有廉價嘅車殼，或者講緊買100幾廿萬價嘅車，然之後將佢變成一架高性能嘅車咧，係完全係兩件事嚟嘅。呢個 Day One 就要做一個好嘅車，所以點解二手市場即係無論喺外國又好香港又好，買唔買係一件事，好多人都係想，不如試下若無話 Alpha 二手平平地。咁所以點解呢架車咧係好 niche 嘅，個盤都好少嘅。咁但係咧個價錢係比我哋陣間上去嗰架反而仲貴少少。嗱，講咗咁耐啦，究竟今日我哋同佢同場比拼嘅咧係一架咩車咧？其實係當其時都係咁嘅馬力，差唔多250匹度，又係 V6，連當年賣嘅價錢都好接近嘅，都係40萬度嘅 Golf Mark V。好有趣啊！呢廿幾年嚟咧，次次一講呢兩架，梗係孖寶嚟嘅。係一定係孖寶嚟嘅。當其時做車書嘅，都總係會拎呢兩部車嚟做比拼。雙大並論嘅永遠都係。咁但係今日再揸嘅時候，哇！原來係都幾唔同。咁不如我哋跳上我架再講一講啊！點解呢10幾20年嚟咧，呢兩架車經常都俾人哋同場比試咧？個原因咧就唔係因為佢相似，其實咧啱相反，佢樣樣嘢都係對着幹嘅。佢唯一一樣嘢相似咧，就係大家都係高性能嘅 hot hatch， 僅此而已。係。首先，如果你講引擎嘅，其實147嗰部咧輕過呢部好多。全鋁合金，但係呢副都仲係絕鋁嘅 engine block 嚟嘅。係啊，福斯集團喺 engine block 咧，去到 Golf 7先至開始轉用鋁嘅。OK。咁但係其實好多譬如日本啊、美國咧，好早就轉用鋁合金嘅。兩派嘅講法嘅，咁大家都知道鐵係梗係穩陣啲㗎嘛，承受高啲嘅扭力啊。變形少啊、怕熱啊等等啦，鋁咧就散熱快喎，咁啊各有各嘅好處。但係去到2000年打後咧，尤其是嗰個節能減排嘅呼聲越嚟越高咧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大家都走向統一。但係之前咧係各有各嘅喜好，每人都覺得自己一套好啲嘅。係，即係嗱，呢一架係用緊 VR6 嘅 engine 嚟嘅，得10幾度夾角嘅6盤，即係嚴格嚟講好似個4盤咁窄嘅。嗰架咧就真係大夾角嘅 V6，呢個係第一個分別啦。即係其次，當然頭先我哋所講嘅就係個 engine block，大家嘅做法已經唔同啦。第二樣，嗰架係頭碌，呢架係4驅。咁當然呢個 4Motion 其實都係以頭碌為主嘅。標時先出後邊咧，後邊嗰個 Haldex。你講4驅嗰課學堂有冇講？都有講過，佢係 on demand 噶嘛。on demand 嘅一種嚟嘅啊，咁大家未睇咧，就睇翻嗰集啦，係深少少嘅。但係睇完你對基本幾套嘅4驅系統會有一個大概嘅認知，同埋點樣了解到所謂嘅動力分配好似變魔術係點解會變得出嚟咧？咁大家記住睇啦。仲有嘅就係當然呢個係 DSG 啦，我架係棍波啦，呢架係5門啦，我架係3門啦。但係點解今次係會用架 DSG 同架棍波擠埋一齊咧？我專登嘅，就因為我覺得 DSG 咧係改變咗好多人買車嘅意欲啊！你話揸棍波當然好多人識揸，但係你叫佢成日揸咧，好多人唔願啊！特別係去到啲大馬力嘅車咧，其實早年都仲係棍波為主噶嘛，一去到自動波就好似做咗公公咁啊，閹咗噶嘛。咁所以有一個年代，我諗你一定記得，各大車廠都喺度揾緊一個新嘅 transmission， 係應該用啲乜嘢 transmission 有效地將個 power 去 deliver 出去咧？因為嗰陣時個引擎技術係進步得好快，但係波箱技術好似慢啲。DSG 係其中一種，一出嚟大家覺得幾個特點，好 Q 快，慢揸亦都得，轉波仲識自己保油添。係啊，呢樣犀利。係咯，哇！即係咁萬能嘅波箱都有嘅，幾個層面嘅意義嘅。對於普通人嚟講咧，佢就係一個自動波啫嘛，咁啊翻落個 D 掣嗰度，咪行咯，踩咁咪行咯。咁呢個就方便你去賣車啊嘛，即係好多人見到棍波都望而卻步啦，自動波好賣啲嘅。但係對於成個慳油環保嘅大氣候嚟講咧，佢有另外一重意義，因為嗰陣時開始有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嗰個燃燒理論，係咁令到個車咧嗰個轉數可以好低。咁你轉數低咧，你就需要多啲嘅波啦。第二咧，個車嘅低扭咧係非常之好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連個 torque converter 咧
都慳翻，因為嗰度嘥油㗎嘛。係。咁你一個咁低扭咁有韌力嘅 engine，配合一個波檔多轉波快嘅波箱，兩樣嘢夾埋一齊，哇！唔單止快，仲慳油，你話幾完美咧？呢個亦都係呢架 Golf R32同頭先嗰架147 GTA 核心嘅不同。嗰架係老派嘅汽車 engineering， 高轉高馬力，高轉高馬力，要踩嘅。咁呢個係低轉高扭力。係啦，雖然呢架都係 NA 嚟嘅。同期嘅 GTI 咧就已經用咗 Direct Injection 嘅 Turbo 啦，咁呢一架咧可以話咧即係 NA 陣營咧守住最後一個堡壘㗎啦。係。咁但係咧佢喺低轉高扭力裏邊咧，佢都係有啲特色，一睇就知道同 Alpha 咧完全係南轅北轍㗎啦。譬如話佢嗰個口徑同承衝程啦，佢嘅口徑好細嘅，衝程長好多嘅。係啊，Alpha 啱相反嘅。當然有個原因咧，因為你VR6咧個夾角咁窄咧，如果你口徑太大咧會撬開嘅，撬開冇意思啦嘛。但你要做到咁埋咧，一定係個口徑要窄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咧就係你望佢好似兩條 cam 咁樣，其實佢單 cam 車嚟嘅。因為其中一條 cam 咧係管135，另外一條 cam 咧係管246嘅。係。咁佢得兩個蛙佬，簡單嚟講，兩個蛙佬咧係冇夾角㗎，平衡㗎。OK。咁就即係以前嗰啲 OHV 啊 ，OHV 啊。所以個扭力咧係自然就會好㗎啦。係。你呢兩樣夾埋嘅話咧，再加埋嗰個 DSG 波箱咧，嗱，如果你喺 D Mode 嗰度行咧，你見到喂上大帽山佢同你上去6波嘅，真係夠膽死㗎。係啊，轉眼間就跳咗6波啦，行緊1000零轉啦，唔夠2000轉啦。係啊，哇！你使唔使咁急啊，大佬？即係好明顯係慳油，係啊，令到你成架車覺得慢揸嘅時候好順。不過當然而家呢一架因為個借車嘅朋友換咗尾喉，咁所以大家聽到個尾喉嘅聲，但係原裝車我記得唔係咁明顯嘅。佢個 D 波同埋個 S 波咧個性格咧係非常之唔同嘅。你譬如同一條路咧，你行緊6波咁樣，一拍落個 S 檔咧，即刻跌落3波嗰度嘅。係啦，一嘢跌3個波嘅，跟住轉速砰一聲就走上去嘅，精神分裂嗰種感覺嘅。咁如果為我唔想咁極端，我有冇兩者中間有？你拍去嗰個 D 掣嘅 menu 嗰度咧，就自己轉啦。因為早期嘅 DSG 嘅 programming 係未細緻到咁緊要，後期就真係好睇你各樣嘅資料去改變去轉波嘅，即係智能好多啦，智能好多啦。要欣賞嘅呢一點就係話頭先講啦，注重低轉嘅高扭力啦。但係當你拍咗 S mode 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同你轉嗰個咁低嘅波，即係話佢個 engine 一樣係上高轉係應付得嚟。當然你話冇 Alpha 嗰啲啦，咁勁啦，你越高轉越精神啊。佢唔係嘅，冇咁誇張嘅。但係你要求佢上到6000轉啦，佢一樣係好氣好力嘅喎。係個情況有啲似我哋上次試嗰個 Colorado 都係 VR6，當然個 CC 唔同嘅。我架係2.8，呢架係3.2嚟嘅，即係再大咗嘅。咁但係你話佢係咪冇高轉？佢唔係冇高轉嘅。不過你同架 Busso 嘅 V6比，我架高轉就興奮好多咯。呢架佢交到嘢俾你嘅，但係就少咗一啲刺激感嗰種感覺啦。不過第二樣嘢，我覺得真係要比較咧，呢架車好明顯一樣嘢，第一個彎就覺㗎啦，個頭嘅入彎速度爭好遠。呢樣嘢又係完全係對立面啊！第一佢係鑄鐵啦，個車頭重咗好多啦。第二就係佢個懸掛系統。咁 Golf 咧，老實講啊，成個 Golf 家庭咧，一年都賣過100萬架噶嘛。咁佢嘅大貨咧，一定要係經濟實用、容易維修啦。所以佢頭碌行麥花臣可以理解嘅。因此你同 Alpha 嗰個雙搖臂咧，比咧，咁啊當然係即係兩個層次嘅，唔一樣。真係唔一樣。佢車頭又輕，懸掛又靚，轉彎肯定剎過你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車得意嘅，佢成個懸掛設定咧都係好典型嘅德系嘅。firm 啦，行平路係冇得頂啦，行爛路咧你覺得一跳啦。係。咁當你有翻咁上下速度轉彎咧，你就覺得咦，同我啱啱扭軚嗰手唔一樣喎，因為一嘢扭落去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以為好似要等一陣，個車頭好重啊。但係當你有速度轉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咦，個車尾會幫手喎。係。咁呢個應該係明顯地就係將個車尾嗰個 anti-roll bar set 到好硬。我哋以前講過啦，即係呢一個係常用嘅伎倆嚟嘅，就係當我個車頭好重嘅時候，頭碌車點樣令到個車尾可以幫手轉彎咧？咁啊 set 硬啲嘅車尾 anti-roll bar，再加上佢有一個 Haldex 系統。當個 traction 唔對路嘅時候咧，再出手，俾啲
動力，俾個車尾幫幫手。咁所以咧，你如果係好認真咁去揸咧，佢喺 Winding Road 裏邊咧，佢都唔係話呆滯得咁交關嘅。係啦，反而你好似450慢慢揸，一扭落，哇！點解好似成日都想跪低咁嘅感覺？無論上山落山都覺得哇，個頭好似孭咗個好大嘅包袱喺度咁嘅。咁事實上架車真係重過架147 GT 好多嘅，超過250公斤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冇得拗嘅。你估除咗個引擎，仲係重喺邊度啊？個波箱啊，個 DSG 都唔輕㗎，啊，仲有 Heldex 啦，都要幾廿公斤㗎，我諗。所以成架車重咗喺德國人嚟講，未必係有啲咩問題，因為我有咁嘅 power，怕咩啫？同埋佢哋真係好着重嗰個高速大彎快彎嗰種穩定性同平穩性嘅。2000年又好，90年嗰個年代，其實所謂嘅高性能車，佢哋全部都係呢種 setting。你要高性能，咪即係跑得快咯，跑得快咪即係 highway 跑得快咯。即係佢同意大利車嗰啲注重嗰啲低速彎嘅山路，完全係啱相反設定。係唔同派別咯，大家睇法唔一樣咯。譬如行緊呢啲咁嘅石屎路咧，呢架嗰啲搖動啊、震動、急速嘅跳動咧，係比個147仲要頻密嘅。係啊，意大利南歐廠係唔會咁樣 set 架高性能車嘅，但係德國就一定會咁 set 嘅。即係呢種車去到南歐嗰啲水石路都幾辛苦啊！但係如果你講到去到 Autobahn 嘅快彎呢啲，哇，好鬼爽喎呢個車。其實真係嘅，你揸落就知道係兩種唔同嘅概念出嚟嘅嘢。無可否認呢架會比147係重嘅，反而點解當其時同期咧，算我得罪講句 GTI 係比較受歡迎啲嘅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唔係單純嘅價錢嘅問題嘅，我諗，而係揸落去嗰種輕快程度，喺彎上邊嘅動作，特別喺 Winding Road 嘅時候嗰啲動作 ，GTI 就更加有代表性嘅。呢架可能就係繼承以前 VR6 喺美國賣得好行嘅傳統，俾你行啲高速嘅 highway 啊，去玩呢啲嘢嘅。所以呢個就係 TSI 全面應用之前最後嘅 last tango 嘅。係。咁你話係咪有冇古仔咧？呢個本身就係古仔嚟。係啦，但係好可惜咯，即係你諗下，都係一代嘅好有代表性嘅作品嚟嘅。去到最尾啊！而家你要買一部呢個年份嘅 Golf 5代 R32，你又估下啦？幾多錢咧？你估？你頭先話仲平過㗎147咪？係啊！哇咁真係抵玩！真係幾萬蚊就買到㗎啦，都幾黯然啊！咁當然啦，其實價錢嘅嘢，市場價格、供求問題嚟嘅啫。好似頭先有位朋友見我哋拍緊嘢嘅時候行埋嚟講：哇，勁啊呢啲！哇！但係油費好金，特別二手車添啦，即係二手車去到又唔係變成 classic，但係佢可能係10幾年，越大 CC 嘅越唔好賣噶嘛。再加上歐洲車本身都有個特性，就係引擎嗰啲零件嘅擺位，其實你整得多咧，裝拆嘅嘢十分犀利嘅，唔同日本車比較簡單啊。你頭先都講喂，我架 Lexus 都仲係好整潔嘅喎裏邊。係啊，反而架147個引擎，哇！點解呢啲嘢老化得比較多咧？你整少少嘢都可能要拆好多嘢。係咯，啲嘢裝拆得多就自不然就係會損耗咯。係㗎。咁所以歐洲車特別係呢啲尷尬年份嘅二手車，越轉得手數多，其實就越計較個維修成本咯。自不然會反映翻喺個二手價嗰度㗎啦。但係呢架車嘅朋友咧，佢好中意 Volkswagen 嘅。所以佢唔單止有一部 Volkswagen 嘅啦，佢就係睇啱，哇，係時候入手啦。咁但係佢都整咗少少嘢嘅，有啲嘢真係老化咗嘅。你頭先都講嘛，哇！如果真係有地方擺，平平地執翻部，跟蹤過下癮都幾開心。係啊，其實唔係一件壞事嚟嘅，即係而家電動車嘅潮流之下咧，令到好多油車嘅價錢大幅度下跌啦。你有心頭好啊，過去一直都唔捨得嘅話，而家可能係咁當然睇翻自己情況啦，即係你有地方擺啊嚇。香港最貴係擠架車，入幾多油係你自己揸幾多嘅啫。你係車場好貴。其實今次咧，我係有少少專登做一啲比較年份冇咁舊嘅車嘅。我又想同啲觀眾真係分享下我哋對呢啲10幾年車、20年到嘅車，而家二手市場嘅價係唔貴嘅，但係又名車嚟嘅當年。而家我哋揸翻有咩感覺啦？咁大家又不如留言講下，當年好中意但係買唔起或者唔敢買，而家就咁啦。你呢個呼籲咧，我覺得唔好有。老實講啊，我有心頭好啊，等咗咁耐啊，我點會話你聽啊？一講出嚟個價錢即刻升啊！因為我哋 Web Channel 咧收視好高，即係廣告效力宏大嘅。一講咗出嚟，價錢即刻升咗兩個價位，點講啊？咁死啦！呢兩價咪會飆翻上去？嗱，類似嘅 topic， 唔知大家中唔中意？
未必係真係花式咁嚴重，亦都唔係 JDM。咁不如大家留言俾啲意見我哋，呢一類喺市場上仲揾到二手盤嘅，你想唔想睇多少少咧？即係有啲話題嘅啫。咁啊，等我哋又考慮下做唔做多啲啊。雖然借到出嚟嘅機會都要睇緣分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去到呢度啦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哇，呢個死喉真係好大聲。仲有 Facebook、IG 啦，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OK，拜拜。